身後咁靚嘅環境咧，其實就係 Alice in the Wonderland 寫小説嘅 inspire 嘅地方。我哋而家喺 Guildford 呢個位置咧，離倫敦距離呢度咧只需要33分鐘。Hello， 大家好，我係 Natalie 啊！相信大家最近密密咧都揾緊倫敦以外有啲咩新嘅地方同埋城市啦，係啱自住啦，入門價比較低啦，同埋投資回報都係比較高。當然咧，生活機能亦都要好完善啦。見到身後咁靚嘅環境咧，其實就係我哋而家喺 Alice in the Wonderland 作者嘅一個寫小説嘅 inspire 嘅地方啊！咁佢都係透過我哋而家呢個環境咧，可以寫到一個非常之有趣或者係好靚嘅小説啦。Emily in Paris Netflix 嘅女主角咧，佢哋都喺度出世㗎。咁我哋而家身後見到咧就係 Guildford Train Station 啦。咁 Guildford 咧被譽為係一個通勤重鎮，點解咧？原因就係因為咧呢一度去倫敦咧只需要33分鐘嘅車程就已經到啦。呢度嘅班次繁忙時間每個鐘仲有8班車添啊！咁所以咧大量嘅一啲專業人士啊，或者係一啲高收入人士咧，佢哋都會由倫敦嗰度咧專登 travel 過嚟公司嗰度返工啦，或者直接搬過嚟 Guildford 呢度住㗎。除咗火車 ，Guildford 嘅地理位置亦都係非常之中心。一出門口咧，已經係 A3 同埋 M25 嘅公路啦。無論你想開車去倫敦市中心、去南岸或者去機場嘅話，都係極之快同埋方便㗎。Heathrow 同埋 Gatwick 咧，呢兩大機場咧喺 Guildford 出發咧，都係1個鐘以內就可以去到啦。對於成日飛嘅朋友或者係海外嘅買家咧，亦都非常之方便啊！好消息帶俾大家，就係 Guildford 咧原來會有一個新嘅項目落成啊！就係頂尖發展商 Barclays 咧會喺我哋呢一個Guildford High Street 嗰度咧有一個486個 unit 嘅項目咧會落成嘅。咁我哋2028年咧就係第一季嘅交付啦。咁到2031年咧就係我哋成個項目嘅一個完工時間啦。咁呢個項目咧除咗係我哋喺個 High Street 上面咧，其實亦都係 Guildford 咧係一個10億打造嘅重建項目嘅核心喎。所以咧投資回報啦，同埋咧升值潛力亦都非常之高㗎。咁我哋而家嘅門價咧大概就係38萬英鎊咧就已經可以買到一房啦。咁兩房咧大概就係55萬1000啦，三房嘅話大概就係78萬5000就已經可以買到啦，係個非常之令人興奮嘅項目。哇！見到 Guildford 呢個地方真係好靚啊，感覺呢度嘅治安都唔錯喎。咁其實咧喺 Surrey 裏邊咧 ，Guildford 就係一個重要嘅城鎮啦。咁佢又係有呢一個大學城鎮之稱嘅，原因就係因為喺 Surrey University 喺度非常之近啦，7分鐘已經係到啦。University of Surrey 係英國領先嘅研究型嘅大學之一，尤其咧係工程、商業同埋科學咧呢幾個領域都係非常之領先㗎，吸引咗世界各地嘅學生同埋教授一齊聚集喺 Guildford 培養充滿未來嘅下一代啊！成日都會聽到好多家長們咧會討論呢一間學校嘅，我哋而家身後咧就係其中一間 Guildford High School 啦。呢一度嘅學校咧真係非常之頂級啊！而當中最受歡迎咧就好似 Guildford High School 同埋 Royal Grammar School。Guildford 嘅名校成日都可以喺《泰晤士報》嘅排行榜見到佢頭5位㗎，亦都係被本地人視為全英國最好嘅學校之一。咁呢間學校咧，其實就係英國嘅 Top 5私校，亦都係 GCSE 咧排第4㗎，非常之出色嘅一間私校喎。亦都咧可以睇到佢嘅入學率咧，去劍橋嘅一啲成功嘅機會咧係非常之高㗎。好多學生咧都可以考到非常之好嘅大學啦。咁所以咧好多家長咧都會慕名而嚟咧，就係為咗呢一啲非常之好嘅教育資源咧，就搬咗嚟 Guildford㗎啦。唔好以為 Guildford 得個靚字啊，其實呢度咧嘅經濟發展都非常之好。除咗有佔地70英畝嘅 Surrey Research Park 咧，入邊更加有150間公司已經進駐喺嗰度，而當中有好多員工咧都係 young professional 或者係 family 嚟，都陸陸續續去揾緊一啲新嘅地方啦，同埋新嘅 apartment 咧，方便佢哋返工啦，同埋喺園區嗰度工作嘅。而且 Guildford 咧亦都係人稱嘅遊戲界荷里活啊！呢度咧大概有70間嘅遊戲工作室。如果大家有玩過 Sims 模擬市民咧，一定會知道 EA Games 啊。咁呢度咧就有 EA Games 呢啲國際嘅大牌子之外咧，仲有非常之多有創意嘅獨立公司添啊！
帶大家實地考察先。咁我哋而家嚟到 Guildford High Street 咧，就可以見到 Berkeley 嘅 St Edward 咧，就慢慢打造緊我哋呢個新項目啦，就係叫 Arc and Bloom。咁我哋呢個新項目咧，見到其實就係一啲都唔大啦，比較細 scale 嘅一個 development。裏邊咧就係一共有400幾個 unit 啦。咁其實個 scale 係非常之limit 嘅，因為其實你知道 High Street 嘅供應係比較少啦。咁你見到Guildford 咧，其實佢有3大 High Street 嘅，其中就係 High Street 啦、Castle Street 啦，同埋呢個 North Street。咁我哋而家正正就喺 High Street 隔離啦。一落樓下咧就係非常之出名嘅一個石板街啦，見到樓下亦都好多商店同埋好多餐廳。充滿歷史感嘅石路有一種小鎮嘅魅力啊！而市中心呢一度咧有一個中世紀嘅遺址，就係一座 Norman Castle， 仲有一條由中世紀開始就已經係鎮中心嘅名物 High Street 啦。咁一定係非常之方便㗎啦，而且步行去一啲景點，譬如話 Castle 啊，或者係 Surrey University 咧，亦都非常之近啦。如果踩單車去 Surrey University 都只需要係7分鐘到嘅啫，所以其實非常之多大學生咧就會喺呢度嘅 coffee shop 啊或者餐廳見到佢哋喺度同朋友飲咖啡啊同埋食飯嘅。平日或者週末都可以通常行下市集或者喺河邊散下步㗎。行多10分鐘咧，就已經可以去到國家級嘅自然風景 Surrey Hill 嘅一部分啦。仲有咧就係呢座大教堂啊！每一次咧見到佢個心都會覺得特別平靜，好似咧就守護住我哋成個 Guildford 呢個小鎮咁樣。有陣時咧，可以喺啲小街小巷嗰度揾到啲好靚嘅 coffee shop 嘅，而 Guildford 咧就非常之多呢啲小街小巷可以揾到唔同嘅 coffee shop 啦。咁而家咧，我哋 Arc and Bloom 咧呢一個新嘅項目咧，咁就係一個全新嘅選擇，有 concierge 啦、gym 啦，同埋有啲 facility 啦，亦都咧管理費亦都唔貴嘅，同埋而家入門價咧都只係38萬度就已經可以買到啦。Arc and Bloom 咧，我哋2028年嘅 Q4 咧就係第一期售樓。無論咧你係為咗小朋友嘅教育啦，或者係長線投資嘅話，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好嘅選擇嚟㗎。如果大家對呢個項目有興趣，或者其他英國嘅置業有興趣嘅話咧，就聯絡我哋啦。歡迎訂閱我哋嘅 page 啦，同埋 like 我哋呢條片啦。下一條片見，拜拜。